大家好，我係小路小米。咁如果你哋點咗呢條影片，你都見到個標題係講我100訂閱。咁如果你到時候喺呢個位置，你見到我就已經係真係100訂閱啦，就係好滿意。我呢個頻道我終於都已經100訂閱，終於都100訂閱。我頻道其實已經經營咗大概4年，冇記錯嘅話，我2022年嘅時候開始拍開始第一條影片係你跑酷。如果有嗰啲已經訂閱咗嘅老粉絲，可能就知道我以前有第一條即係最開頭經營頻道係拍地跑酷。之後有換類型，有拍唔同遊戲啦，有開奧特曼卡牌啦。然之後我又拍有啲搞笑嘅視頻，或者嗰啲配嗰啲原本嘅嗰個背景音樂剪嗰啲片。之後有啲都有千幾收看嗰陣時，我就千幾收看嗰陣時，我的確係俾呢個流量即係吸引到，我就諗住一直都係拍呢啲。但係我有感覺拍嗰啲高收視嘅視頻好係好，收視係好，但係訂閱嘅就唔會有咩，即係拍完條片就唔會加訂閱者。開始有放棄呢種高收視嘅嗰啲短視頻，我又開始拍荒野練鬥，然後又有拍籃球，有畫畫。咁呢100訂閱入邊，唔理你係睇我邊條視頻訂閱嘅都好，你係睇地鐵跑酷一開頭嘅，你睇我畫畫視頻嘅，睇我嗰啲短視頻嘅，或者睇我荒野練鬥，我諗應該訂閱嘅大部分可能係睇荒野練鬥嘅，有機會。之後我記得我拍畫畫有幾條片嘅時候，高收視都有2-3個訂閱我。因為我呢一啲最近視頻都有拍籃球，然後可能有啲係睇我籃球而訂閱嘅。總之唔理點好，呢100訂閱都係對我嘅支持，我都會繼續努力拍視頻。係我50訂閱嗰陣時都係一個係發咗一個配咗一個影片，之後依家我100訂閱以雙位數變3位數嘅一個成就，所以我就拍咗呢條影片。之後就係我拍呢條訂閱視頻嘅時候，我呢個眼鏡反光呢個就希望唔好介意，係因為我眼鏡係之前配咗藍光拍咗之後係100訂閱對我嚟講，我嘅意義都幾大啊！即係起碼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嘅鼓勵。我記得嗰陣時11月中嗰陣時，我喺度等緊，嗰陣時係96訂閱者，係一個6訂閱者啊嘛。之後我有4個訂閱者好快到咧，就拍呢條影片，就想好耐都好想拍。嗰陣時96個，之後12月中嗰陣時98個，之後我諗住聖誕節，我約喺聖誕節100訂閱啦，爭2個啫嘛。之後諗住聖誕節嘅時候可以同你哋講聖誕快樂，拍呢條影片。點知聖誕節嘅時候都未破100訂閱。之後我諗住假期最後一日啦，應該破啦99，點知仲未破100訂閱。之後到今日我先100訂閱，咁就首先我恭喜我自己先，因為100訂閱對我嚟講都意義非凡，即係對我自己嚟講嘅。我覺得100訂閱可能喺 YouTube 呢個全球嘅一個分享平台入邊，我覺得可能係一個微不足道、好非常少嘅成就。但係對我嚟講，呢100訂閱係我從99訂閱者破100訂閱，即係由雙位數破3位數嘅一個成就，所以對我嚟講意義都幾大。希望依家仲訂閱我嘅呢100個訂閱者，我係會一直繼續支持我。等我到時候我目標唔止係100訂閱，我仲要有一定目標，繼續努力經營呢個小路小米嘅頻道啦。之後我個頭像都係一直冇變啦，因為我覺得諗唔到第二個更好嘅頭像。我希望依家呢100個訂閱者喺我之後繼續更多嘅成就入面，你都會繼續喺度。然後當然仲有100訂閱者入邊有唔少我嘅同學啦、朋友啦、親戚啦都有訂閱我。有啲人有啲朋友都會同我講呢啲影片可以做更好，為咗都要多謝你。呢100訂閱者仍然會繼續陪伴我嘅頻道，陪伴我嘅頻道就可以睇下我嘅影片啦。以前嘅影片如果有興趣睇嘅話，都可以睇下嘅。但係我驚睇完之後，
然之後取消訂閱，係啊，講笑。100個訂閱入面冇你任何一個人都無法達成，所以係啊，咁嘅説話一定要講嘅，多謝你哋。差唔多尾聲，最後祝你哋開學愉快，返學嘅繼續努力等下一個假期。係啊，我哋等緊新年啦。不過係咯，等緊新年好快就新年。係影片就到呢個完結啦。之後多謝你哋訂閱我，100訂閱。